今日帶大家去行懷德站萬象匯，有好多食肆嘅，都係食嘢多餐廳好大喎，啲餐廳大到俾大家望下先，個頂都好高，好多層。萬象匯俾大家睇嘅全貌先，又係好大座嘅商場嚟嘅，大到誇張嘅係。帶大家入咗嚟先個商場，就係賣精品啊、拖鞋、童裝，好多小朋友嘅BB 嘢都賣，BB 衫。景寨呢度有一間叫做海鮮餐，唱 K 嘅地方好大嘅，帶大家去平台，有好多花草樹木，有好多人，休憩公園。真係好大嘅，呢個係 A 館，好高，好多層樓。呢度又係天台，好多食肆嘅，好多嘢食，牛肉麵、休憩公園，好靚，有個噴水池。去住宅區，萬象匯，真係好多食嘢，燒鴨啊、酸菜魚啊，入咗嚟都係食嘢，食肆多，超大呢個商場，又係好大嘅商場，俾大家睇。我依家喺頂樓。好大嘅，呢個好大，我哋大家睇下。呢度啊，牛食牛嘅，真係好多食嘢，任你揀啊！一間好有特色嘅餐廳，古色古香，呢度可以望到成間好大嘅商場，頂樓。呢個商場嘅特色，好靚啊！紫色許願機啊，點大象。賣公仔嘅，都係精品咯。有個大象女，上課了。啱小朋友一家大細嚟玩嘅。好靚啊！呢度原來係一個寵物中心，有貓㗎，好多貓喺度。
瞓覺，好有特色嘅佢哋啲商場，好多貓啊喺度瞓覺喎，好嘆啊！幾多貓，幫佢扮靚，好得意啊！個貓啊，好多啊！中意貓嗰啲朋友就好中意啊！今次同大家講到呢度，記得點讚、訂閱，下次見，拜拜。